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碟頭飯，我哋叫佢做蘋果汁洋葱生薑豬肉飯。哇！將全部材料已經講晒出嚟㗎啦，其實咧容易整嘅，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要處理當然就係啲豬啦嚇，咁啊今次咧我就買咗一啲靚嘢啊！哇！呢一個咧咁啊呢個凍肉鋪買嘅，咁啊係一啲咧西班牙黑毛豬啊，咁啊豬扒嚟嘅，一塊塊咁樣啊，好靚仔嘅。咁咧我哋就會將佢切粒㗎嚇，兩塊。咁你呢個咧一個人壓嘅啫 ，OK？ 咁我將佢分開9件啦，其實都好多㗎。不過我覺得食下咧，你又覺得誒好似啱好喎咁樣，不過因人而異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我 OK 嘅。跟住我哋就醃啦，咁啊用啲咩醃咧？好簡單嘅啫，用啲底味、鹽啊、少少糖，撈佢先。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加一啲咧黑胡椒碎都 OK 嘅。好啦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啲生粉水，撈翻勻佢啦。咁然後咧倒落去啦，一路咁樣去炸下佢咯。咁你炸下咧，就會發現佢已經索晒啲水啦。好靚仔！保鮮紙包住佢，放入雪櫃醃佢半粒鐘啦。而家我哋搞咩？我哋要做少少刨嘢嘅功夫啦。刨咩咧？刨洋葱啊！我哋咧就要揾呢啲 grater 啊，呢一邊咧去刨呢個洋葱啦。咁樣咧，個洋葱咧就切咗一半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會留翻個定喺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平時啦嚇，你切粒咧當然即係切咗晒啲定啊。我平時都會啦，跟住你切粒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我哋刨咧，我哋想盡量個洋葱即係保持完整啊。咁如果你個定喺翻度嘅話咧，咁嗰個刨嘅時候就會容易啲啦嚇。OK， 不過有一樣嘢就係難啲，就係有機會你係勁喊嘅。唔緊要啦嚇，好刨佢先。好啦，咁必定會發生嘅咧就係最後咧係一定刨淨少少嘅，因為你仲想要隻手指啊嘛。咁於是乎你會刨到尾嘅。OK，咁咧你可以點做咧？當然呢啲我哋切走佢啦。咁呢啲又刨唔到靚嘅話咧，咁我哋梗係要用刀去幫下手啦。咁跟住咪切咯。你可能會話喂，咁其實一開波用刀咪仲好？呢一個餸咧，我哋會想做一個溶爛嘅洋葱汁出嚟嘅。咁所以咧你切嘅話咧，佢未必會溶爛嘅喎。咁於是乎我哋係想整爛咗嗰個洋葱先，跟住咧連埋啲汁啦一齊去做。哇！嗰陣時咧嗰個味道又會好唔同嘅，所以我哋要刨佢啦。咁剩翻嗰啲，咁你都盡量切得溶少少啦，盡量啦嚇。OK， 跟住你咧就去刨埋呢一個薑蓉。OK， 咁就 ready 噶啦。ready 乜嘢咧 ？ready 去撈個汁啦。啊，冇錯。嗱，咁啲薑蓉，咁你當然係打翻開佢啦。記住咧，如果你唔係真係即刻做嘅話咧，薑蓉呢啲嘢啊，洋葱嗰啲咧，一定要包到實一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快乾，同埋咧個屋企個廚房有機會好大陣味嘅。Alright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揾個兜，揾個羹啦。仲有咧就係生抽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個汁我哋咧放咗啲薑先啦，跟住洋葱，所有嘅液體要嘅，跟住仲有呢一個生抽，仲有一樣緊要嘢就係蘋果汁啦。冇辦法，呢一個餸菜咧個決定性因素咧都好着重喺呢一個蘋果汁度嘅，因為咧我哋需要個蘋果汁咧就係有啲甜味咧，但係蘋果香亦都要重嘅。於是乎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揀蘋果汁嘅話，最好咧就係用翻日本嗰啲蘋果汁啦。OK， 咁冇辦法啦，呢個係我諗係煮呢個餸係最啱嘅。你話平時嗰啲啡色透明嗰啲蘋果汁得唔得咧？唔得㗎，我試過太甜啊，唔掂㗎。但係咧日本呢啲咧，即係好似鮮榨嗰啲咁嘅蘋果汁咧，都 OK 嘅。可能佢有啲嘢沉底，撈一撈佢。由佢咧喺度混合下嗰啲味道先，咁我哋等嗰個豬肉搞掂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埋爐頭煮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埋爐頭煮咧，其實咧就係用呢啲鑊仔就煮到噶咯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咁咧我已經係燒熱咗個鑊啦，落啲油，跟住嗰啲梅頭，哇，
鋪平佢，用中火咧，由佢喺度煎一煎先。咁我哋目標咧就係希望佢咧有啲金黃色啦，盡量啦就唔好俾佢燶啦，盡量啦。不過咧都 OK 嘅。好啦，哇正啊，爆唔晒添。perfect。哇正啊正啊！有啲人可能問：喂，我冇呢啲咁嘅鑊仔喎，咁我可唔可以用鑊啊？梗係得啦，冇問題嘅係 OK。我用呢個鑊仔易啲，因為咧就咁倒落嗰碗飯上面，哇正！好啦，嗱我哋咧整到兩邊咧都已經係有少少燶啦 ，OK 嘅咯噃。跟住咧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要落少少呢個紹興酒嚇。哇！着埋火添嘛 ，Auntie 喺屋企千祈唔好亂嚟啊！我係咁啱咧個鑊夠熱先做到呢樣嘢嘅啫 ，OK？ 你屋企咧就唔好玩呢一個手着火啦，慢慢落 ，OK？ 由佢喺度炒下就得啦，千祈唔好似我哋點一點火懶型嗰啲啊！講定先，唉，抽氣扇大啲，好啦，啲酒精走晒啦噃，跟住咧汁嚟啦。倒落去，撈勻勻少少啦，跟住咧就可以用呢個中慢火咧去煮，收一收汁啦。咁啊等嗰啲液體咧收翻少少，結身啲咧，咁我哋就 ready 可以上碟噶啦。好啦，哇，正啊，結身啦，啲水分咧都走咗大概一半啊。呢個係我自己嘅喜好啫。熄火，跟住我哋做咩咧？攞落嚟碗飯度就咁倒落去咯，唔係咩啊？哇！食嘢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！嗱，我自己咧就加咗一啲咧日本嗰啲泡蘿蔔切絲咧放上去，咁啊我自己覺得咧就開心啲嘅，咁樣你可以唔加㗎吓，咁啊即管試下啦！哇，正！喂，淺嘗 ，OK。好好味。嗱，一個咁易煮嘅碟頭飯咧，有少少 tips 嚇。當然嗰個蘋果汁，盡量嘅咧，即係用翻呢一個日本蘋果汁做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做唔翻出嚟嘅。OK。第二個豬肉咧，如果你真係今次整嘅話咧，唔好吝嗇啦，試下用一啲靚啲嘅豬肉咧去做。which is 咧係好食好多嘅，跟住有少少轉變可以乜嘢咧？如果你唔中意洋葱，話個味道想再香啲嘅咧，你可以用呢一個京葱白 ，OK？ 葱白嗰個部分 ，alright？ 咁然後咧再正啲嘅話咧，頭先咪撈咗個汁嘅，嗰個汁咧我就話等完啲肉醃完就 OK 啊嘛。如果你想再好食啲嘅話咧，等嗰啲味道融為一體嘅咧，將個汁咧放落雪櫃過夜。過完夜之後咧，第二日先攞出嚟再煮，哇！希望咧大家可以跟下呢個食譜嚟做下咧，因為咧太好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我食夠㗎啦，少肉多菜啊而家。